喺呢度睇個陽台睇嗰片海嘅感覺係需要點樣咧？需要擔起個頭先望到片海咯。咁你坐喺度梗係要擔頭啦，大佬。係啊，係咪？咁你做咩坐喺度嚟望咧？你望海，你企起身望啊嘛。你應該問我點解要擔起個頭嚟望？係啦，咁你點解擔起個頭嚟望咧？因為我阿媽生得我矮咯。你將佢哋認清事實啦，係咪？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。我係惠州貝殼低入順年仔 OK 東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寧。嗱，今集咧，我同阿寧咧就嚟到呢個十里人灘5期維港灣去推薦翻一套咧就拎包入住嘅3房單位俾大家，東南向啊，可以睇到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入咗嚟，企喺呢個露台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位置咧係非常之OK 嘅，就喺呢個大門口入嚟上第一個 lift 行過嚟就係啦。屬於都係2排係嘛？2排嘅海景。咁咧，大家睇呢套樓咧，開片已經睇到啦。如果係唔中意封陽台嘅咧，咁啊下一條。因為呢套房封咗陽台啊嘛。係啦，成個露台都封咗嘅。咁啊，攝影師依家就俾個航拍睇下我哋呢個5棟嘅位置喺邊度。咁我哋轉頭再介紹下呢層樓。咁我哋依家從頭開始介紹翻，呢個咧係兩梯六伙嘅，兩梯六伙。咁啊，呢隻積咧101咧，總共係有4套嘅啊。咁我哋先睇下嗱，隔離咧係有一戶嘅啊。咁我哋就先入門望望，左邊係有個廚房嘅。海光就會暗少少啦，稍微暗少少㗎，係啦，暗少少。因為我哋樓層唔係咁高，但係咧，入到嚟我哋望望呢間係咪拎包入咗先？嗱，呢度咧做咗成面嘅櫃嘅，餐邊櫃又好啦，鞋櫃啦好啦，係嘛？收納空間係夠嘅。喂，呢個櫃都冇到頂咯喎。床塵喎上邊喎。唔通你又要講佢1分鐘？點會咧？我只係話俾你知啫。係。嗱，咁呢邊咧係佢嘅餐廳嚟㗎啦，餐廳咧係做咗個4人位嘅餐廳啦，係嘛？就好似呢度咧就做咗個屏風仔咁，類似啊。sofa 咧係夠闊落嘅，夠大。唔會話好污糟喎，張台有啲污糟啫。啲科技布啊！凳還好嚇。嗱咁啊，呢個開間咧有成3.4米左右噶啦，闊落咧都係夠嘅。咁啊，呢個業主咧呢啲咧就係自己應該係重新油過噶啦，啲牆面咧全部係重新油過。請你將應該2個字去咗佢。係，跟住咧就天花咧就應該都係油過啊，就可以睇到咁樣搞一搞咧住落都好溫馨下，係咪？朝早咧就會陽光比較充足啲，所以咧就會個光線好好。到咗晏晝之後，特別係呢啲咁嘅天氣冇乜陽光嘅時候，就會顯得間屋好似稍顯有啲暗。因為而且封咗個陽台，所以光線咧會爭少少啦。係，再睇翻嗱，呢度咧佢係做咗個洗衣櫃嘅，然之後咧仲做埋呢啲收納個空間。女嘅呢啲係洗衣機小天鵝嘅，亦都係做埋噶啦。你覺得買低呢層樓仲會繼續用呢個洗衣機咩？咁啊個人中意啦，好嘛？嗱，呢個咧係雙面嘅玻璃嚟㗎，雙面玻璃，亦都做咗一啲紗網嘅，咁啊質量咧 OK 嘅，冇問題，係嘛？晾衣架都係做咗呢個可以搖上搖落㗎啦。我哋入房睇睇。成屋咧，嗱呢啲燈咧都係依家現時比較興啲嘅燈嚟㗎啦。嚟我哋依家嚟行，左邊有個洗手間。你嚟繼續。再左邊又有間房做咗榻米，冇咁敷衍好啊！嗱，呢度咧係一個王子房嚟嘅類似，雖然咧唔係咁高，但係咧佢個闊度咧係有差唔多成米，哇！應該係1.6米喎，係嘛？呢個長度咧1.5米，我可以話俾你知。有1.8米。跟住呢啲全屋呢種咧都係做咗呢個藝術漆嘅，衣櫃全部有埋。隔離嘅冷氣啦，全部裝埋㗎啦。睇佢個顏色就知道佢係一個靚仔房啦嚇。間房都係藍色嘅喎。嗱呢間房咧咁唔同啊嘛，嗰間打有星星啊嘛。呢間房咧直通陽台嘅，都係一個1.5米嘅床，做埋個衣櫃。其實個衣櫃咧佢做得幾靚下呢個。呢個到頂啊，到頂唔好鬧人啦喎。我冇鬧人，啲傻嘅，又唔係我出錢。跟住咧呢啲做咧設計咧都 OK 嘅，擺咗呢個張床咧都係1.5米㗎啦，Queen size 嘅床嚟嘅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梳妝台啦，係嘛？收納空間係夠嘅，咁啊亦都係做咗呢個藍色嘅藝術漆啦，顏色有少許唔同嚇。
跟住嚟到呢個係佢主人房嘅套廁啊，大細闊落咧係 OK 嘅，冇問題啊，都係夠用。台缸咧，呢個主人咧就可以睇得出啦。嗱，佢自己間房個衣櫃咧比較細就咁少少嘅。對於其他啲客房嗰度啲仔女咧比較好啲啊，啲大衣櫃放好多衫，即係自己唔買咩衫嘅。好似你咁啦。啊，嚟到呢度係個 king size 嘅大床啦，係嘛？望落到屋企質量都還好，牌子咧係海馬床褥嚟嘅，海馬床褥。床就大床啦，1.8米嘅。跟住呢啲咧都係做咗藍色嘅藝術漆啦，係嘛？然之後喺呢邊望出去咧，亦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嘅，望出去望6期維港半島嘅一棟啦，望到海景啦。咁啊景觀咧亦都唔錯嘅。嗱，大家唔好誤會啊，佢嗰邊先望到，我呢邊係望唔到嘅。係咁，我哋依家咧就已經係下晝嘅4點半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佢採光咧係會差少少。佢呢邊咧係早上嘅太陽嘅，就唔係下晝嘅太陽嚇。東向偏南。咁少少再推下鏡，我哋轉頭再講下呢個業主具體嘅情況。大家睇完呢層樓嘅推鏡，感覺上點呢？可能感受冇我哋咁深啦。咁我哋啱入嚟嘅時候呢，因為佢係喺東向偏南嘅，咁成間屋目前嘅話呢，喺呢個咁嘅天氣上邊又帶少少暗，有個陽台亦都封咗，所以光線呢喺呢個時間段就會差少少。入邊嘅家私呢都保養得還可以嘅，還可以嘅。咁佢啲櫃咧都全部都做晒㗎啦。2間房打空調，有一間房係冇做嘅。咁客廳啊打一部空調，出邊嘅陽台咧就封咗嘅，就唔知大家中唔中意？片頭都有講嘅。咁大家如果係中意嘅話咧，咁啊睇下我哋嘅報價。如果唔中意咧，都可以攞出嚟去對比下你所中意嗰套，到底邊樣會好啲？係啦，咁我哋再接翻阿寧所講㗎啦。咁呢一個層樓佢嘅優點咧，就係位置咧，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嘅，係位於呢個5棟啊，出入咧行路都係可以嘅啊。就都方便，上選方便嘅。第二咧，佢個方向東南向，東南向咁啊，景觀望出咧係開揚嘅，亦都係可以望到海，就唔會話喺小區中間啊望出去咧就唔好望樓，係嘛？咁呢啲都係佢嘅優點。咁啊，仲有少少咧，就係佢嘅缺點，就係佢樓層咧相對嚟講係比較矮啲，係一個中低樓層嚟嘅，總高咧係34層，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中低樓層啦。就係呢個嘅啫。光線咧就係佢個廚房同埋佢個客廁咧兩個地方會稍微暗啲，其他地方咧都 OK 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層樓咧，大家可以睇到佢嘅色調啊，佢嘅牆面嘅色調咧係暗沉少少嘅，所以佢顯得會更加暗少少啊。但係就以上就係呢啲問題。如果覺得 OK 冇問題嘅，就可以隨時都聯繫我哋㗎。係咁啊，朝向冇得改，但係咧啲牆面嘅顏色咧係可以改嘅，冇錯啦。咁佢啲地面咧就都係原裝嘅交付標準嚟嘅，尾縫都係冇做嘅啊，就冇搞到乜嘢，就係啲牆漆做咗，同埋做咗啲家私電器啊、訂製櫃啊，咁啊係可以拎包入住嘅。呢個只要打掃一下就冇任何問題㗎啦。講下重點，業主嘅報價係幾多？係啦，咁啊依家咧呢個單位咧係建築面積係101個平方米嘅3房2廳2衛嘅單位，業主係紅本在手，冇任何欠款嘅。而家佢嘅價格係賣588000蚊，就入邊嘅家私電器全部一齊贈送埋俾我哋嘅買家。咁呢個3房2廳2衛嘅，我哋之前亦都拍過。有2排嘅，跟住個位置差唔多，但係海景咧就冇呢個咁靚，因為佢嘅感覺會更加開揚啲，景觀會更加好少少，係嘛？咁個價錢咧亦都係相差唔係好大嘅，有少少差距。係啦，咁呢套樓咧，咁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就隨時歡迎大家過嚟實地去品鑑一下，去睇一下，睇下究竟係咪你嘅 dream house。
其他我哋就唔多講啦。今集內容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頻道，亦都繼續咁訂閱我哋，我哋會陸陸續續去分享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或者生活俾到大家。最後，認咗樓啟動，買樓更輕鬆。多謝各位。